珍珠王37蚊。好啦，一開閘神殿金剛慢咗，前面快嘅馬呢，最出有海南花嚟，中間律池區擺前啊，黃衫黃帽中檔仲有創基寶啊。咁啊，帶第4位內蘭至高升啦。咁啊，中間黃衫黃帽呢，仲有呢隻馬珠光輝啦。咁啊，外邊帶面箍淺藍衫，仲有珍珠王啦，最出無敵猛將啊。後一層嘅馬出閘慢咗個獅就守住內蘭帶第8、9位㗎。最後多少仲有歡笑啦，神殿金剛內蘭尾3，尾二就萬醒仔攝咗入內蘭包尾先，就係嗰隻優勝嚟㗎。過咗呢個1000米段處啦，前面帶頭係海南花嚟㗎，跟住第2位係律池區啊。再後邊嘅第3位內蘭有至高升啊，拍住出邊創基寶啊。再後邊嘅第5位啦，咁啊外邊呢就珍珠旺眼望入嚟都賣唔到㗎啦。中間仲有馬珠江有馬珠江輝頂住佢啦，內蘭獅就亦都頂住佢啦。再後邊嘅馬呢，仲有呢隻呢神殿金剛內蘭，中間有歡笑出邊灰馬無敵猛將啊。後邊兩隻優勝內蘭尾二，咁啊拍住包尾嗰隻係萬醒仔嚟㗎。好啦，跑對對面嘅直路中尾段啦，海南花嚟呢仲係佔先半個身位啦，律池區第2位、第3位呢仲係至高升啦，最後邊有創基寶啦，中檔呢咁啊見到馬珠光輝、內蘭獅就，外邊就珍珠王，後啲有馬無敵猛將神殿金剛尾3內蘭呢開始攝出嚟中檔啦，有優勝，後啲先有歡笑萬醒仔嗰啲馬入直路啦，前面透出嘅馬呢就係海南花嚟律池區啊，咁啊見到埋邊呢就至高升追緊，外邊係珍珠王，再有多少個馬匹線嗰啲獅就創基寶。大嗰檔馬珠光輝啊，最後100零米律池區喺中檔已經係透出啦，獅就呢中檔追緊上嚟，拍住佢追，仲有外邊嘅創基寶埋邊至高升接近終點，獅就直追律池區埋邊至高升呢，咁啊跑第3啊，第4名嘅馬創基寶啊，咁啊結果呢場賽事獅就咁啊終點前呢就追住呢隻律池區。其實獅就都係一隻好難出頭嘅馬嚟㗎啦，咁但係律池區早走咗，咁啊結果就終點前乏力啦。第3名埋邊慳晒至高升啦，創基寶第4嘅機會比較高啲啊。大魔頭先嗰隻花月流星贏唔到呢隻獅就，幫佢贏翻場，終點之前過到隻律池區。跑第3呢，就係沿途都慳晒位嗰隻至高升嘅，第4就係創基寶。咁啊相反啊，偉達嗰隻大熱門呢，就沿路就走外碟啊，彎位仲外碟發力嘅，咁啊結果翻到嚟就冇啦。我都話嗰隻馬即係唔係，即係你見佢啲走位同排12檔邊有分別啫？今日係咪？佢同上次跑珍珠有利一樣嘅處理方法咯，又係咁樣啊，沿途外碟啊，跟住又飛出去啊。幾好分啊！呢隻5號臨尾有62蚊㗎。5162暫定嘅名次有啦，1分40秒87啊，咁啊都偏慢喎。4連環派1738蚊。4重彩派42025蚊。國能都整翻場先，佢話最近柏寶殺得盛起，佢又好似靜咗啲喎。1比1啊，同阿蔡今晚。咁啊好睇啊！仲有啊，各自仲有一隻嗰度好睇。係啊。好啦，咁啊睇下巡邏影片啦，原來起步師就唔快㗎，咁啊都鬥咗喺後邊添啊！前面走我哋見到就呢一隻律池區啦，咪最出面咧慢慢殺緊埋嚟，當然係海南花嚟啦。咁啊然之後創基寶啦，至高升一路頂住條內欄位置啊，咁啊中間仲有隻珍珠王嘅3搭嚟㗎。咁啊後啲先至係嗰隻馬主光輝啦，獅就上翻嚟，最出邊灰馬無敵猛將啊，跟住就係嗰隻有歡笑嚟嘅喺個尾4嘅位置，咁啊然之後神殿金剛起步麻麻地啦，喺個尾3啊，萬星仔同埋優勝喺個包尾嗰兩隻。黃浩南都算處理得唔錯啊！呢隻律池佢快閘攞到欄，跟住驚有啲搶口啦，跟住海南花嚟。但望空咗隻馬都走得算順嘅。順啊！即係以佢跑嘅馬嚟講，呢啲馬望空走算都 OK 㗎啦。佢都係呢啲咁嘅大步均速馬嚟㗎啦，我覺得佢啊發揮呢場就好收貨嘅，一定係。大致都係守好位嘅馬跑得好啦，創基寶、至高升、獅就。你話係咪啊？新珠旺你同排12檔有冇分別？即係而家一係喺嗰啲位嚟嘅。咁啊實冇㗎啦，呢啲位。又唔係真係好超啦。去到彎位嗰度仲要懟上嚟。咁本身已經係爆炸力好短嘅馬嚟㗎啦，你仲要咁樣跑。獅就咁啊，趁隻創基寶同埋珍珠旺走咗出去，咁啊立咗呢個位啦。都要等嘅，係啊，因為前面律池區騙咗出去又走翻入嚟。如果幾步都係硬淨嘅，國能真係犀利嘅。不過如果順走律池區，我諗都有機會有得鬥。
睇下分段時間啊，都好慢。第一段28秒09跟24秒69、24秒67，末段23秒42總時間，1分40秒87總時間係慢於標準時間2線2。